近日喺網上瘋傳一張黎明同許志安嘅陳年合照，仲俾網民惡搞添。不過安仔就一啲都冇介意，仲專登着翻呢件衫影相擺上網自嘲一番。呢日安仔出席活動就梗係要講下呢張咁有話題性嘅相啦。網上嘅一個舊照咧，俾人揾翻出嚟咧，引起全城熱話喎。係啊，我覺得太開心啦！呢件事可以一齊分享30年前我同阿黎生嘅一張合照咁樣。啲網民咧笑你，話安仔30年前即係個樣真係好有。唔係而家最緊要而家有冇進步先？有嘅有啊，進步咗好多啦。你話如果30年之後又係咁嘅樣，就真係要好好檢討啦。呢個係網上最好嘅地方，可以即刻可以揾到你以為見唔到嘅嘢，即係或者已經遺忘遺失咗嘅嘢咯。咁啊，最搞笑係我件衫仲可以 keep 喺度，啲人即刻覺得點解你可以 keep 到件衫？係啊，會唔會都想同阿黎生咧，都即係30年後再影多？即係佢又着翻一件佢嗰件衫，但我真係唔知佢會唔會 keep 佢嗰件衫。可以問一問佢喎，咁樣。係啊，整翻呢個髮型啊，都幾勁咁嘅呢件事。今次呢張陳年舊照，就連許太鄭秀文都笑埋一份，話佢當年個樣真係，不過情人眼裏出西施，無論點都係咁愛佢。即係越嚟越大就越嚟越靚啊嘛。係啊。咁我70、80歲咪不得了。男神嗰啲一定你贏喎咁樣。係啊，等多幾廿年。但係冇冧先，聽到佢咁講。冧咩啊？阿 Sandy 咁講話，情人眼裏出西施，真係好中意。即係你講到我真係好似好有事咁嘅個樣。嚇？你真係好似真係好認同咁咪㗎？你好似係嘛？同場嘅吳逸賢都話有睇過張相，仲好好奇點解安仔會 keep 住件衫咁多年啊？咁我頭先見到安仔都問我話：安仔你真係好節儉啊！30年前嘅衫都仲有。我話你嘅衣櫃一定好大啦。咁佢就笑，佢就哈哈唔係啊，好細嘅咋衣櫃，就係因為細所以都仲有一啲舊嘅衫喺度咁。講到 Sammy 嘅演唱會飛一開賣就被搶購一空，身為歌迷嘅阿 Yan 就話希望安仔會有飛俾佢，就算只係得1張都冇所謂，事關真係一票難求啊！